嗱，好啦，大家下午好啊！下午係啊，我而家都仲未落街買餸，不過琴晚黑開始，香港突然氣温急降，剩翻7度，市區喎講緊。咁今日呢，都係得嗰幾度嘅啫。咁問個仔食咩啊？食咁啊，不如食呢個糯米生炒糯米飯好唔好啊？哇！佢即刻話好啊咁樣。好啦，咁啊今晚黑就整個生炒糯米飯食啦。咁嗱，大家見到啦，咁呢就呢一個呢就係臘肉同埋臘腸。咁呢個呢，我打算呢就係做一個3人餐啦。OK，咁啊2條臘腸，半條臘肉夠㗎啦嚇，唔使多㗎，千祈唔好貪心啊。咁呢，跟住然之後呢個呢就係蝦米，咁我用暖水係浸起嘅，所以見晒泡，因為我攞嗰個花灑沖涼嗰個花灑，攞啲熱水嚟用，我費事用熱水煲嗰個啊，唔好介意啊，屋企就係咁噶啦，隨便啲 ，OK。好啦，嗱咁呢而家開個影片呢，即係開機呢，最主要呢我就想介紹點樣去浸糯米嗱。浸糯米咁即係好多影片都介紹過啦咁樣，咁大家有冇發覺，如果自己炒糯米嘅話，成日都係炒到好黏好糯，啲米爛晒係咪啊？咁有咩辦法可以令到佢呢就係爽身嘅呢？答案就係溝米。咁我呢個影片而家開機呢，最主要就係同大家分享下點樣溝米，點樣浸米。OK。嗱，首先呢，我哋就有糯米啦。嗱，呢個糯米係2公斤嘅，咁個牌子大家都知㗎啦。咁我又唔係話賣唔賣啊，因為主要就係點解會買到佢呢？我平時就喺樓下嘅糧油鋪呢，就買散裝嘅糯米嘅，點不知呢，早嗰排我都投訴過啊，冇糯米賣晒。咁我樓下間超市都賣晒，咁啊冇辦法啦，咁我又走咗去第二度，點不知俾我見到有喎，咁啊買咗翻嚟2公斤，2公斤可以食3餐噶啦嚇。OK， 嗱咁呢，今日呢我就煮3個人份量，嗱咁呢就3個人份量呢，就我會用係總共係4杯米嘅，即係總共嘅總量就係4杯米啦。OK， 咁呢就大家會問，哇！你咁少料，3個人食夠㗎啦？梗係唔夠啦！我會落大量嘅糖芹。我講過好多次，我飲食呢，我一定要有菜嘅。OK， 咁我落嘅糖芹嘅比例都會比較高，起碼半斤啦。OK， 得唔得？好啦，嗱，而家呢，我就開咗個米先啦。咁我就唔喺鏡頭入邊開啦，因為地方淺窄啊，大家都見到嘅。OK。等我啊，要小心啲開啊，因為要用淨去儲翻起佢。好啦，嗱，咁呢就攞一隻量杯啦。OK， 攞一隻量杯啦。開得唔夠大啊！嗰個窿，咁1杯啦。大家呢就睇好多影片呢，就會介紹呢，即係只要想炒爽嘅糯米就溝米啦，但係好少會話好似我咁呢，即係演示俾大家睇點樣去量嘅。OK， 咁而家2杯啦。3杯啦。3杯半啦。OK， 呢個3杯半嚇。
即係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要係溝呢個係絲苗米啦，或者係泰國米啦。咁其實泰國米都係絲苗米嘅一種嚟嘅，只不過佢係長身啲咁解嘅啫。OK， 親戚嚟㗎，同絲苗米。所以咧，餐廳個商品説明冇講錯啊，真係絲苗白飯。OK， 半杯絲苗米倒落去，跟住然之後咧就開水浸。咁浸幾耐咧？其實超過1個鐘就 OK 㗎啦。咁如果你想浸得耐啲嘅話，就3個鐘頭到啦。咁點解我晏晝就已經係開機咧？主要就係因為我想浸佢 ，OK 得唔得？嗱，生炒糯米飯3樣嘢啦，主要嘅 OK， 3樣嘢啦，糯米啦、臘肉啦、呢個臘腸啦、蝦米啦，4樣。咁嗱，有啲人咧就會放冬菇落去嘅，咁因為我嫌冬菇咧要發冬菇太過麻煩啦，如果係買新鮮冬菇嘅話咧，又買得多先至有，亦都唔係成日有，所以咧我就好少放冬菇嘅。咁但係基於呢個均衡飲食咧，我一定放大量嘅蔬菜。咁炒糯米飯梗係放糖芹啦。OK， 嗱好啦，基本上個事前功夫就咁做啦，咁我而家落街市走去買啲糖芹翻嚟，跟住然之後今晚就開始炒咯喎。OK， 到時炒咗開機嚇。其實炒糯米飯好簡單嘅啫，大家唔使驚。OK， 生炒糯米飯嚟嘅，好簡單。好，大家好啊！咁咧就先頭咧就已經同大家咧就介紹咗咧嗰個生炒糯米飯咧。如果你想炒得佢爽啲嘅話咧，原來要溝米㗎喎。嗱，咁而家咧就我介紹下啲材料先啦。咁生炒糯米飯通常都係臘味啦，咁樣係咪？咁臘味咧就有啲咩咧？有啲蝦米啦。OK， 跟住然之後臘肉同臘腸啦，咁我選購咧就嗰啲臘腸咧就係某著名牌子嘅特秀臘腸，咁唔係我選購嘅，其實係因為我阿媽送俾我嘅，佢話喂有特價喎，幫你買多包好唔好啊？咁我話好啊咁樣，咁咧所以咧我啲臘肉大家睇到嘅係肥少少嘅，即係燉翻勻佢 ，OK 得唔得？咁如果本身我哋係啲臘腸係夠肥嘅話，臘肉就選購瘦啲，得唔得？嗱，點解我要燉翻勻佢咧？因為咧啲臘味油其實先至係臘味糯米飯嘅精華所在。咁當然有啲嘢好食嘅嘢就大家遷就下啦，都係嗰句。如果你覺得唔健康，少食啲少食多滋味 ，OK， 唔好成日食 ，OK。咁今個冬天我食第2次嘅啫。點解啊？而家得7度啫，大佬，8年以嚟係最凍㗎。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臘味咁少不了糖芹。咁我用糖芹咧，我就用得多㗎。呢度足咧有差唔多10兩以上㗎啦，用咗3大紮。OK， 咁點解我用咁多糖芹咧？我解釋過好多次啊。我食嘢一定要均衡營養嘅，即係唔好話淨係偏食。OK， 得唔得？咁而且咧糖芹咧炒臘味係非常之惹味嘅。OK， 跟住然之後就有大量嘅葱啦、葱花啦。咁我呢度咧就切粗粒嘅。大家有冇發覺嗱？我呢個咧係比我平時切嘅葱花係粗粒啲嘅，因為粗粒嘅葱花咧佢冇咁容易熟，咁咧更加能夠保持呢個係半生熟狀態之下葱香特有嘅香味，得唔得？咁所以切粗粒。好啦，跟住然之後呢個糯米溝咗米啦，溝咗米之後浸咗咧，都應該有5、6個鐘頭噶啦。咁我而家咧撈起咗咧，都已經係2個鐘頭噶啦。咁佢都仲係好濕潤嘅。OK， 得唔得？咁咧就溝米嘅比例幾多咧？總共係8份，8份裏邊咧就7份糯米。我較翻暗啲先啊，睇下俾大家睇下個 texture。咁咧就7份糯米，就1份絲苗米或者係泰國米。OK， 得唔得？咁樣咧，嗰啲糯米飯炒出嚟咧就唔會爛，唔會黏，即係當然會黏啊，都好黏糯嘅，但係唔會爛嘅。OK， 睇落去炒完之後都仲係粒粒飯香嘅。嗱，好啦，咁咧呢度咧，我想講一下糯米其實要浸幾耐咧。嗱，其實我而家已經燒緊鑊㗎啦，我先落咗鑊。
炒香嗰啲臘味先嚇，再慢慢介紹呢個係嗱呢個咧我唔打算係剪㗎啦，剪接㗎啦 ，OK， 一剔過嚇。咁糯米嗱，咁咧糯米咧，咁啊大家都知道要浸啦，係咪？咁其實浸嘅時間有幾長嘅咧？咁樣，咁我可以同大家講咧。浸糯米嘅時間嘅長短，同你要炒嘅時候落水嘅多少係絕對有關係嘅。如果你浸耐啲嘅話呢，你炒嘅時候落嘅水就自然可以少啲啦。OK， 咁如果你係浸嘅時間短啲嘅話，你炒嘅時候落嘅水就自然會多啲，得唔得？因為呢嗰啲水嗰啲米呢，你越係即係越係浸得耐嘅話呢，佢吸水越多嘅。OK， 得唔得？嗱。咁咧，我哋就先炒咗啲蝦米先啊！因為點解咧？我炒咗啲蝦米可以炒到佢咧就稍為乾身少少，就香口啲。OK， 所以我哋要落咗蝦米先啊！咁如果係落咗其他先，因為個溫度唔夠咧，就做唔到嗰個效果嘅。好嗱，炒一炒蝦米之後，略炒一炒，就可以放臘味落去啦。咁油先頭大家見到咧，我唔係放得好多㗎咋嚇 ，OK。咁因為點解啊？因為臘味本身會出油㗎嘛。好啦，嗱，咁呢個臘味係啦，咁呢個臘味切粒之前咧，梗係要浸啦，咁啊攞溫水浸啦，咁樣浸完之後咧，嗱，嗰啲臘腸嘅衣咧就要脫咗佢嘅，因為嗰啲臘肉本身都夠嗰啲臘腸本身都夠硬㗎啦，即係夠硬淨嘅，唔使驚話脫咗個衣咧，佢就會甩嘅、散嘅，得唔得？除咗係呢個潤腸啊，潤腸就千祈唔好拆咗個衣啊！如果唔係就真係成個潤腸就散晒㗎啦。OK， 咁嗱，而家咧我一直都係開大火嘅。咁點解要呢啲臘腸浸完之後要拆咗嗰啲衣咧？因為嗰啲衣咧就比較韌嘅，咁我會影響個口感。因為我臘腸要切粒啊嘛。OK， 得唔得？嗱，咁咧呢個時候咧就盡量炒香佢啦。咁呢個時候我一直都係用緊大火嘅。咁等陣間咧，如果大家覺得，咦喂，好快燶喎，即係炒到佢咧好黑喎咁樣，咁咧你就收翻細火啲 ，OK？ 即係個鑊嘅溫度就高咗頭啦。因為先頭咧其實我唔係燒得好紅嘅隻鑊，即係又唔同話我平時炒菜嗰種燒到好紅嘅 ，OK 得唔得？係稍為燒一燒佢，夠熱就得㗎啦。哎呀，嗰啲臘味啊好活躍啊，彈嚟彈去。嗱，而家大家睇到嘅嗰啲臘味油慢慢咧受嗰個熱力咧就逼咗嗰啲臘味油出嚟嘅。嗱，咁大家就會問，喂，Leo 點解你唔落冬菇啊？咁嗱，在於家廚嚟講啊，就唔同職業廚房。職業廚房咧，佢本身自己係發咗啲冬菇喺度，同埋蒸好咗嘅。所以佢哋係好腍嘅，咁我就揾唔到新鮮冬菇啊！今日因為呢排啲菜都貴啊 ，OK， 咁所以咧我就冇落冬菇嘅。咁你話落冬菇好定唔落冬菇好咧？咁其實咧唔落冬菇都冇所謂嘅，咁啊落冬菇就有嗰種獨特嘅冬菇香味。嗱，而家好啦，好高溫啦，咁我就閂細火佢 ，OK， 閂翻細火佢，咁啊繼續炒啦，再繼續炒香啲。咁點解嗱？先頭其實我一直都冇睇住嘅，望住佢嘅，但我聽，大家先頭聽唔聽到噼噼啪啪嗰啲聲啊？嗱，而家閂細火，係咪嗰啲噼噼啪啪嘅聲細聲咗啊？所以我哋好多時候點解我成日話煮餸係要用盡嗰個五官六感就係咁解。雖然我冇望住隻鑊，但係我聽住隻鑊，佢爆成點？佢爆得勁嘅自然就高溫啦，係嘛？爆得即係爆嘅聲響冇咁尖冇咁響嘅，咁啊自然就唔夠高溫啦。嗱，而家咧閂細火降咗溫之後，直頭冇聲添啦，冇聲冇氣係嘛 ？OK 得唔得？好啦，嗱而家咧睇到啲臘腸咧都已經係好乾咯喎，咁咧就嗱嗰啲泡咧其實係嗰啲油臘味油嚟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係落嗰個糖芹。咁啊呢個時候就開翻大火嚇，
咁呢個時候係唔使調味嘅 ，OK。好，略炒，等嗰啲糖芹咧就吸咗嗰隻臘味油佢，咁就可以鏟起佢啦。咁啊，隔翻啲油啦，大家嚟睇下我嗰隻鑊鏟個動作啊！其實就嗰啲臘味油都俾嗰啲糖芹已經吸晒㗎啦，基本上所剩無幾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好大火，咁我哋又落少少油啦，開始炒米啦。咁油唔使多嘅 ，OK， 少少等佢炒得起就得㗎啦 ，OK。然之後直接落。嗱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抿一抿平佢，點解咧？等佢平均受熱。咁唔使驚話啲米會炒燶嘅，因為點解呢個時候嗰啲米都好濕潤嘅 ，OK。咁啊，初嗰陣時候咧，少少耐性啦，唔使猛咁炒佢嘅，嚇 ，OK 得唔得？都係嗰句啦，我成日都講嘅耐性係咪 ？OK。嗱，每一次咧反佢嘅時候咧，我哋就抿翻平佢。嗱，咁樣嚇，點解要咁樣做咧？第一就要平均受熱啦，第二咧就係等佢大面積地去接受嗰個直接去受火，咁佢會咧係會產生飯焦嘅。喺咁嘅情況之下，其實炒糯米飯點解特別香啊？點解一定要生炒咧？就係呢個半飯焦，即係有飯焦與冇飯焦之間。嗰種感覺，嗰種口感正 ，OK。咁啊，大家唔使驚喎，會話哇咁你咪會黐牙咯？唔會嘅，因為等陣間咧炒到咁上下咧，我會加翻啲水落去度當煮飯咁樣 ，OK。咁但係因為而家咧嗰啲米啊，我浸得比較耐啊，所以咧佢好多水分嘅。而家呢個時候咧唔應該加水。嗱喺呢一個部分係唔應該加水，係要你炒到咁上下啦。OK， 啲糯米你覺得差唔多乾晒啦，即係佢本身你睇到嘅，而家都係濕㗎嚇。睇到佢差唔多乾啦，粒粒分明啦，咁你就開始加水。唔使加好多㗎，因為我浸咗好耐啊嘛。但係如果你浸得短嘅話，就要加水加得多。但係加水記住係先點啊？煎香咗佢，等佢產生少少飯焦嘅效果先。嗱，我俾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啊？有啲飯焦嘅效果嘅 ，OK 得唔得？為咗顯示跌咗啲出嚟添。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咧就開始有飯焦啦，有啦，有飯焦啦。咁咧呢個時候我哋就收細火啊，唔好咁大火。等一陣先，等我攞翻啲飯先啊，跌到周圍都係。唔好意思啊。男人有陣時候就係有啲咁嘅意外，改不了啊！執翻啲米先。嗱，好啦，呢個時候咧，佢就開始有啲黏啦。咁即係咧，證明咧佢開始有啲係即係有啲乾水啦。OK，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加水。嗱，加水咧就冇話加幾多嘅，因為唔知道你會浸幾耐啊嘛。OK，冇一個標準嘅份量，但係千祈記住咧，就唔可以加得多。
就唔可以當煮飯咁樣頂晒籠就加半份，即係一份米加半份水最多噶啦，因為你浸得耐啊嘛。嗱，你見我係加少少水落去就炒嘅。唔使每一次唔使加多水啊！咁啊，每一次都係抿翻平佢啦，一樣啦。大家睇唔睇到咧？有啲米會喺側邊跌咗出嚟，冇錯啦，因為我加咗呢個絲苗米啊，咁所以咧嗰啲糯米咧就唔會係即係黐埋一住嘅，就唔會爛嘅。OK 得唔得？因為咧吸水嗰啲係負責吸邊度吸水啊？就係嗰啲絲苗米。嗰啲絲苗米咧吸水係吸得快，可以係幫助咧分攤嗰啲米水嘅。嗱，我俾大家睇下一個 close up， 直至到呢下 moment 為止啊！睇唔睇到啊？都仲係一粒粒米嘅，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嗰個對焦嗰個位，嗱呢度係嘛？仲係一粒粒米嘅 ，OK 得唔得？嗱，因為我而家閂細咗火啊，所以咧就冇乜聲氣啊。好，我繼續而家降咗溫之後，開翻大火，繼續炒。咁樣慢慢咁樣扼佢扼扁扼平佢。嗱，呢個時候咧，嗰啲糯米咧就已經係熟得七七八八㗎啦，起碼有60成熟㗎啦。咁所以咧佢開始黏啊，開始黏啊！呢個時候我又再加水落去。嗱，為免咧，即係最後尾炒爛飯咧，記住喎，嗰啲水係逐少加落去喎，唔好加得多喎。OK， 得唔得？咁啊，而家望下啲米啦，咁佢開始咧就係有啲係即係熟㗎啦，呢個起碼有80%嘅米都熟咗㗎啦。OK， 每次都係一反轉佢就扼翻扁平佢，等佢平均受熱。OK， 直至到呢下為止，大家睇唔睇到我鑊係冇黐底㗎？記住啊！炒飯炒生炒又好，熟炒都好，一黐底嘅，即係證明你個嘢炒飯唔掂㗎啦。OK， 得唔得？咁同埋咧，大家都見到我先頭其實唔係落咗好多油㗎咋嚇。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就差唔多啦。咁咧我就閂翻細火，大概咧向右手邊轉，咁約略個火苗咧就離呢個係鑊底咧，大概係半寸到。OK， 我而家開始咧要用雙鑊鏟啦。好，嗱，而家我閂細咗火啦，係咪？做乜嘢咧？焗飯。呢個時候就焗熟佢，臨尾最後尾嗰2成飯，咁我就係閂細火 ，OK。咁我俾大家睇下，即係嗰個火有大細火有幾大啊！我講係大家睇唔到嘅，我熄幾隻鑊先。大家睇唔睇到？喺鏡頭我幾乎睇唔到有火嘅，幾乎啊 ，OK 得唔得？咁就啱啦。咁焗嘅幾耐咧？就焗佢呢個係大概5分鐘到啦。呢個過程咧就至為關鍵嘅。OK， 因為點解咧？係決定你嗰嘢飯熟唔熟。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呢個有5分鐘咁耐，咁我自必然我關機先啦。我都唔想關機嚇，費事突然間俾人話造假。OK， 但係5分鐘對大家嚟講係好耐，亦都未必大家會中意聽我啲故仔嘅。OK， 好啦，咁我突然間響鐘我再開機啊！
好啦，大家嗱，而家咧就鐘響啦，咁咧我就揭起佢先。嗱，有少少係飯焦嘅，但係都唔緊要嘅。OK，等間一炒咧，有少少輕有少少飯焦嘅，唔緊要㗎嚇。呢啲咧等間一炒佢咧就會開啦。而家咧就鋥翻散佢先，鑊翻平佢先。OK。咁嗱，呢個時候咧我都仲係開緊細火嘅，就唔使開大火㗎啦。OK。因為主要嘅材料全部都熟㗎啦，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就倒晒呢個係啲材料落去啦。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就鋥散佢啊。咁佢呢，嗱，大家見到而家係好黐好黏㗎，係咪？突然間呢，一炒勻嗰啲臘味油呢，入晒去嘅話呢，嗰啲飯就開始自己會甩開㗎啦，就唔會好似而家咁一嚿一嚿嘅。OK。嗱，而家見到有油嗰部分呢，就已經開始甩啦。咁而家呢，就係主要就打翻散佢。OK。即係好似普通炒飯咁啊，打散佢啊！好啦，呢個時候開返大火啦，繼續炒啦。好，嗱，大家咧會見到我而家仲未調味㗎，係咪？咁啊，而家開始調味啦。原來熄咗火細嗰頭。好，嗱，而家開始調味啦。咁咧調味咧就唔使好鹹嘅 ，OK。咁啊，大概係落1羹鹽啦。跟住1羹糖啦。跟住然之後落2茶匙嘅蠔油啦，跟住然之後2茶匙嘅呢個生抽啦。嗱，而家調咗味之後咧，啲飯咧就會越炒越散嘅。OK， 咁啊，最後尾咧就會變成粒粒分明㗎啦。咁因為而家咧就開緊大火啊，所以咧
就要炒得快啲啦。嗱，大家睇唔睇到？我而家明顯咧，嗰啲糯米飯咧就已經散過鮮流㗎啦，係咪？呢個咧就係落糖嘅功勞啊！炒飯落糖咧係可以散㗎 ，OK？ 所以咧炒飯係一定要落糖嘅。差唔多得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差唔多得嘅時候咧。大家見到我未落葱㗎係咪？未落其他嘢㗎，仲有係咪？花生嗰啲炒好咗先落，咁樣先夠香嘅。同埋咧可以保持嗰啲花生嘅一粒粒脆嘅 ，OK。好，嗱呢個時候咧差唔多咯喎，咁我哋閂火啦，可以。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先至落葱啊，落大量嘅葱，咁啊留翻少少，等陣間我哋拍封面照嘅 ，OK， 跟住然之後落花生，嗱呢啲一樣啦，買翻嚟嘅啫，我懶得炒啊 ，OK， 咁啊未用晒嗰啲咧，就放喺嗰個。即係放喺嗰個陰涼嘅地方 ，OK， 得唔得？嗱，大家而家有冇食肉啊？有冇食肉啊？好，嗱，而家呢個時候咧，繼續炒。嗱，點解呢個時候先放葱咧？個原因就係呢個時候咧，啲葱咧，就算你上到台咧，你炒到咧，嗰個熱力咧都不足以令佢全熟嘅。就係呢啲咁嘅半生熟嘅葱咧，就會令到大家咧聞到啊，都會係點啊？口水流咯 ，OK。同埋咧，嗱記住喎，炒呢個臘味糯米飯咧，調味唔好咁犀利喎，起碼比正常嘅炒飯咧就減少一半。嗱，而家咧我哋一屋3個人食嘅，咁呢度咧就有平時嘅4粒米 ，OK。咁因為純粹係食呢個糯米飯啦，咁所以咧所以個份量嗰個米嘅份量就多啲啦。好啦，嗱而家咁樣 ，OK。嗱好啦，嗱大家睇到咧，而家就已經炒完啦。咁咧，大家睇到嘅一樣嘢咧，就係話。呢個糯米飯啊，而家呢個仲有啲少少黏性嘅，係咪？嗱，因為咧我就唔想加太多嘅米。咁如果大家係接受唔到呢個程度嘅黏度嘅話咧，你係可以將嗰個絲苗米嗰個比例係加強嘅。咁加到幾多咧？就係每呢個係3份米，就3份糯米就加1份嘅絲苗米 ，OK 得唔得？呢個絲苗米唔同嘅呢個比例呢，就係會導致到呢嗰啲糯米飯到底佢個黏性即係有幾強啦 ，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呢，我等間呢，我裝起咗，我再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啊 ，OK 得唔得？同埋做一個總結。好啦，大家咁呢就大家睇到呢，呢個係糯米飯。嗱而家呢就係炒好咗係咩樣噶啦 ，OK。咁嗱而家呢就大家睇下 O 唔 OK 啊？呢個咁嘅效果 O 唔 OK 啊？嗱咁我而家呢就做一個總結啦 ，OK。咁呢就首先呢就係呢個糯米飯呢你要炒一個好嘅糯米飯，生炒糯米飯嘅話呢，其實係要溝米嘅。咁溝米呢，主要就係溝絲苗米啦。
咁或者係泰國香米啦。OK， 咁其實泰國香米同絲苗米係親戚嚟嘅。OK， 得唔得？一個長一個短嘅啫。咁咧就可以令到嗰啲糯米炒出嚟咧就粒粒分明。嗱，呢一次咧我就唔算係最好嘅效果。點解咧？因為我減少咗嗰個絲苗米個比例。咁我而家咧就係總共係8份米。OK， 就係7份係糯米，1份係呢個絲苗米，得唔得？泰國香或者泰國香米得唔得？咁如果大家覺得咦喂咁嘅黏糯嘅感覺咧，都依然係唔符合要求，想仲要係粒粒分明一啲，再散一啲嘅話咧，就將呢個係糯米同埋係泰國香米或者絲苗米咧個比例咧就調整一下，咁就變成乜嘢咧？就變成3份糯米就1份泰國香米或者絲苗米，得唔得？我可以保證咁樣咧就一定係好似你普通炒飯咁樣，係會令到咧你係粒粒分明，但係你食落去依然有嗰種糯米嗰種香糯嘅感覺嘅，得唔得 ？OK， 咁呢個第一啦。第二樣嘢咧就係炒臘味，臘味嘅選購咧。肥瘦就視乎大家自己嘅即係要求啦。OK， 咁我先頭都解釋咗啦，因為我用嘅係特瘦臘腸，咁啲臘腸唔夠肥，所以咧我臘肉咧就買肥少少，就燉翻勻佢，就攞翻啲臘味油出嚟，得唔得？咁如果本身你買嘅臘腸係比較肥嘅話，記住啊，臘肉就要瘦翻啲㗎啦。OK， 得唔得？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我係會加入大量糖緊嘅，因為點解咧？其實食糯米飯咧都幾重呢個澱粉質同埋幾重呢個肉類嘅呢個膽固醇嘅。咁所以咧，你要係健康飲食嘅話咧，我建議大家咧就大量加入糖緊。嗱，大家咧我呢度加咗咧成10兩糖緊，都唔係好覺眼嘅啫，但係起碼比正常係多好多。咁咧係方便我哋消化啦，維持我哋嘅均衡嘅飲食啦。OK， 得唔得？咁啊，第三樣嘢咧就係你浸米嘅時候咧，浸長與短咧，同你炒嘅時候加嘅水咧多與少係絕對直接有關係嘅。大家睇到咗先頭我加咗3、4次水係咪？每一次其實我唔係加好多嘅啫，10零20 CC 嘅啫，即係加埋都係80 CC， 即係話咧其實嗰度只不過係正常煮飯嘅1半水咁上下嘅啫。點解啊？因為我浸得耐啊嘛。OK， 得唔得？跟住然之後最後啦，我哋係加晒所有材料，炒好晒啲飯之後，先熄咗火，先去落葱，先去落呢個係花生。點解啊？因為咁樣咧，係嗰啲花生先會上到台咧，人哋食即係客人食嘅時候咧，先會香脆嘅嚇。同埋啲葱咧上到台嘅時候，最多都係半生熟嘅啫，半生熟嘅葱香。咁樣先至係食糯米飯嘅最佳伴侶。大家諗下，以前我哋喺街邊咪成日整嗰買嗰啲臘味糯米飯嘅，你睇下嗰啲師傅係點整嘅？係咪你臨上碗佢先撥啲葱花俾你啊？翻到屋企你揭開個蓋，嗰啲葱花就剛剛好，就係嗰種半生熟嘅葱，嗰種辛辣味，加埋嗰種香味，混和呢個臘味花生。香脆嘅花生，係咪嗰個口感係特別好啊？感覺食落去感覺特別好啊 ？OK， 得唔得？嗱，呢幾個主要嘅要點，大家要記住咯。記住炒糯米飯係要溝米㗎。如果唔溝米嘅話咧，你炒出嚟咧就爛晒㗎啦。OK， 得唔得？咁炒完啊，梗係要食飯啦，大佬啊！喂，我呢個得唔得 ？O 唔 OK 啊 ？OK 話好，咁今晚係咁先嚇。希望大家雖然而家咧香港就好凍，都7、8度啊，希望大家過得好啲啦。OK，多謝大家嚇，拜拜，食嘢咯〜